介紹自己係咪？我係呢個戲嘅導演林柏傑。大家好，我係呢套戲嘅演員韋思雅，我啱啱喺入邊飾演阿 Yan。歡迎晒今日在場咁多位觀眾啦！既然咁難得有個機會，我哋可以面對面交流，想問下有冇已經觀眾即刻有一啲感想，或者有啲好奇嘅地方，有啲問題想問我哋兩位嘅都可以趁住呢個機會，我哋舉手，我哋就可以一齊傾下偈啦。有冇咧？咁不如，呢邊有。我想問下阿欣點解唔借陳志健個30萬？點解唔咩話？點解唔借佢嗰30萬？佢成個後台。咁其實都心痛佢噶嘛，係咪？即係你真係愛佢，你都知佢唔容易。咁我相信俾你哋會唔會借啊？唔會，唔會啦。係。仲有冇觀眾？我哋見到上面嘅一位下手。好多謝導演拍套戲出嚟，好耐未試過有一套電影我會喊，即係多謝你俾個機會我擁抱翻過去嘅自己，多謝你。呢個係成個團隊做出嚟嘅嘢，包括編劇啊、監製啊、各位演員啊，同埋我哋幕後，大家都好清楚我哋要拍一個屬於香港人自己嘅電影。所以做嘅時候，大家都好投入去做，即係不計公平嘅。老實講係，即係我哋拍一個咁樣嘅，你睇落好簡單嘅戲，而家我哋用咗50幾組拍。通常而家啲類似嘅預算嘅戲咧，通常20組都好盡拍嘅。我相信你用咗好多嘢抹走，為咗重現翻即係當時嘅景象。係啊，我哋電腦特技係用喺還原翻當年嘅景象咯，等你哋睇戲嘅時候可以投入啲咯。咁就唔覺嘅，可能即係大家可能睇戲投入嘅時候唔覺，我哋做咗好多嘢，其實裏邊係做咗好多功夫。所以更加要多謝即係所有團隊、所有演員。我中意韋思雅嘅，即係希望你即係俾更多嘅思雅號我哋喺熒幕裏邊去觀賞到。多謝多謝。係。咁你應該好投入角色啦，即係我想問你估你喺個角色後邊會變成點啊？可能導演都唔知有冇諗過。即係梁詠欣而家生活成點係咪？我要一入先嚇，等等。邊頭？會可能自己一個同個小朋友生活，好嗎？係，但係我覺得咧，電影嘅魅力就在於有好多想像空間。咁我希望你哋心目中嘅梁詠欣喺你哋嘅心裏面都活得好好。我希望佢可以終有一日可以揾翻自己嘅啫。攞相機。佢應該揾到，佢應該揾到。咁我第二次睇啦，咁阿韋思雅真係做得好呢套戲，咁係得出好用心嘅。咁我想問導演一個問題，點解最尾一定要強調係4月1號係除咗哥哥嘅冇嗰一日之外咧，咁有冇其他嘅事嘢想大啲日嘅？其實我哋講緊嘅話，我哋經歷過香港嘅一段我哋所謂嘅黃金嘅年代。咁呢個戲拍完之後剪完片，其實係冇呢句話。咁我哋睇完試片之後，就發覺好似爭咗個句號。咁所以就諗應該係點樣做呢件事咧？咁就我哋諗翻嗰段時候黑暗嘅日子，就係呢個 SARS， 即係呢個淘大風流嚟開始嘅時候，我哋面對緊一啲我哋呢代人都未面對過嘅一啲嘅危機，真正切身嘅危機。
咁啊，當然有阿哥哥嗰個離開啦。咁對我哋特別對我哋即係做開呢個演藝行業嘅人嚟講，哥哥係一個好值得尊敬嘅藝人啦。咁佢選擇咁樣離開我哋，其實好難相信。咁所以嗰個打擊其實係強嘅。咁由嗰日開始嘅時候，好似香港進入咗一個萬劫不復嘅一個日子。咁就所以我哋寶配咗個對白嘅，就係由細佬講，即係嗰段嗰個日子。咁係想唔到19年之後又見翻個 COVID， 我哋重新又再面對嗰個新嘅危機。係啦，呢個都想唔到，其實我哋拍嘅時候都，我哋應該係18年拍完19年上咗第一次，咁諗住再即係繼續正式推出嘅，咁但係因為一啲嘅合約上嘅原因啦，所以就一路都上唔到戲俾大家睇。咁啊過咗呢8年之後，香港又經歷過唔同嘅一個嘅所謂 cycle， 咁可能大家睇嘅時候可能感觸又唔同啲。唔該晒，因為時間關係，我哋最後一條分享有冇人想爭取埋呢個機會咧？好。老師啊，好中意睇做戲同埋，我覺得咧呢套戲你其實係拍喺攞影后之前嘅嘛，即係都7年前咧。其實我覺得呢套戲你嘅表現比奪獎度更加出色，即係純粹想分享翻，即係你當初係點樣咁投入到呢個角色啊？我覺得演員如果遇到一啲你可以做功課嘅角色，你係好着數嘅。而梁詠欣呢個角色我可以做到好多功課，因為佢寫明咁佢好中意睇小説啦，好中意譯書啦，咁佢嘅背景都寫得好清楚，咁我就其中一個投入佢嘅方法就係做佢中意做嘅嘢。即係例如，當然唔係佢嘅工作啦，而係佢中意睇小説啦，睇譯書小説。咁我覺得一定會影響佢一啲價值觀嘅。咁所以我喺嗰段時間我都睇咗好多譯書嘅小説嚟幫助進入呢個角色。喺度要讚一讚大家，真係非常之有 taste，因為我哋嘅 Michelle 咧，其實係啱啱過去嘅導演會嗰度咧，都拎咗今年嘅最佳女配角啦，而且係咁啱上一年都拎咗最佳女配角，真係我哋香港第一個大舞會嘅女演員啦。咁都希望大家可以繼續陪我哋多更加唔同嘅面貌啦。如果大家喜歡嘅，首先就請大家一齊入場睇，再見呢一科可以欣賞翻佢嘅演出啦。咁我哋呢套戲咧，咁其實喺金像獎入邊咧都好榮幸可以得到大家嘅肯定咧，就拎咗10項提名嘅。咁就希望大家喜歡呢套戲嘅話，多多推介俾身邊嘅朋友。票房靠你哋，因為其實而家宣傳真係唔容易。咁我好多時候其實係靠你哋嘅口碑啦，可能你上網寫啊，即係你中唔中意呢套戲啊，分享俾身邊嘅朋友，而幫到我哋票房嘅。咁啊，希望你哋繼續會多多支持我哋，多多支持香港電影。多謝你哋。我哋可唔可以影張大合照？我哋可唔可以同大家影張大合照？我哋坐入嚟嘅。